意外，就係讀劇本讀到死咁滯，突然間我哋落去買宵夜，記得我同司徒錦源再諗下，咦，其實佢哋諗殺人同我哋諗殺人都差唔多嘅啫，跟住就決定加場咁嘅戲咯。我第一個 concept 係諗暗殺嘅，暗殺之後咧就開始諗殺咩人，咁跟住就開始諗點解要殺人咧，就諗咗呃保險，跟住點樣先呃到保險咧，就係做意外，跟住慢慢一步一步諗到變成咁，都幾離奇嘅。其實點解拍嗰場諗殺人咧？其實諗殺人原來係一個好痛苦嘅事嚟嘅，我自己經歷咗2-3年，即係慢慢翻去公司，大家坐埋一齊就諗人點死啊，點樣殺咗嗰人又唔知啊，呢啲咧，其實我都覺得呢單嘢都好荒謬嘅。每場殺人都諗咗好耐，都係，所以我覺得後尾先慢慢先感覺到古仔個人都黐線㗎啦，應該都個角色都會，因為嗰一刻我諗我同編劇咁多人都喺嗰個狀態裏邊。咦？呢度我嘅咩？唔係我㗎嘛？呢個新年財？唔係，學生仔唔好咁嘈，啲老友會嚟揾你㗎啦。車手？哦，車手，車手又係，唉，不過好彩啦，遇到一個神一樣嘅秋生。其實跟秋生拍戲，你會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嘅。拍呢套戲都幾艱苦，拍咗2轉。最記得㗎啦，睇完第一個 first cut，我仲喺大陸嗰陣時咧，就我第一時間想打爛部戲，我話拍嗰嚿咩出嚟啊咁。跟住咧，我即刻打電話翻銀河影像，我話杜生睇咗未啊？跟住佢話睇咗啦，跟住我話咩反應啊？佢話等你翻嚟喎。我話耶，即係仲有機會。最驚係監製話，唉，算啦，上啦。咩都好啦，上咗算啦咁。我杜生又唔係咁人，杜生就真係等我拍完《西遊記》翻嚟，真係俾我再拍多一次。後尾諗下自己點解第一次拍嗰陣時會失敗咧？就係我成日跟住個 camera car， 即係其實 camera car 咪跟住啲車去，咪跟住啲車。咁你嗰刻你係好 high 因為真係開到70、80、90咁去追住啲車。你望住緊，你真係覺得因為好多嘢有 walkie talkie 啊，好凌亂啊咁。咁但係後尾慢慢你會發現，原來嗰個嘢呃你，原來鏡頭睇出嚟根本唔夠快，亦都冇乜咁刺激。咁跟住咧，我去到第2轉，我終於知道呢個問題之後咧，我就從來冇上過 camera car。即係佢哋出去飛嗰陣時咧，我係坐咗喺個 base 度等，我唔同佢哋一齊去經歷呢單嘢。翻嚟睇住個 mon， 有就有，冇就再嚟。智齒啊，智齒，即係呢個對白其實係又掙扎過好耐講唔講，又好似好白，但係我又想佢哋兩個喺嗰一刻建立到某一種關係，某一種長輩同後生仔嗰種關係。智齒又係真係又係對於我自己又係一個幾又唔可以叫可惜嘅，即係都拍到自己想拍嘅嘢。但係當然出嚟個迴響啊，所有嘢或者票房，所以都未必係咁好。不過對於我自己個導演生涯嚟講，智齒係重要，因為其實我自己拍咗3部《西遊記》，即係用10年時間去做咗嗰市場上嘅嘢。我記得拍智齒係因為我拍到去《西遊記》拍第3集，拍到一半嘅時候，自己就決定翻嚟拍呢套戲，因為嗰啲大製作係有大製作個好玩嘅，但係你好驚自己唔知自己點解中意拍戲。後尾我自己選擇咗用黑白去呈現呢部戲，又係對於觀眾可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但係我自己仍然都幾中意呢部戲，係。哦，九龍城寨。其實呢場我覺得古仔做得好好嘅，好生活，好自然，好有
嗰種老人家嗰種不經意嗰種味道，但係又好老坑咁講咗一啲人生哲理出嚟。其實呢部戲嘅對於我覺得對於我又好，對於觀眾又好，林峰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嚟。想一個演員有一個唔同嘅面貌出嚟，除咗我哋自己想之外，就係個演員想唔想。咁好彩阿峰係幾義無反顧就做呢樣嘢。咁其實佢嘅年紀比佢哋大嘅，但係佢仍然融入喺佢哋身邊。其實阿峰用咗一個年輕啲嘅演法去演嘅，其實係落咗功夫。即係個觀眾係好細微呢樣嘢，但係我自己中意嘅。即係佢演嘅過程裏邊，去將自己有一種未係咁知道呢個世界係乜嗰種狀態，其實佢有演到出嚟。所以係大家觀眾會睇得舒服，不過係你哋唔好察覺嘅嘢嚟。但係我哋導演我哋演嗰陣時，我 feel 到呢樣嘢。命案，命案對於我嚟講都幾，即係其實真係幾恨做嘅一件事嚟嘅，因為乃海嘅劇本或者係我好想同乃海合作一次，即係呢件事亦都係有冇壓力咧？有壓力嘅，因為真係乃海諗咗10幾年嘅嘢，咁都知都交喺我手處理咁。咁但係呢樣嘢係大前提咧，但係佢劇本裏邊其實有好多打動我嘅地方，即係有啲睇法，佢對命運嘅睇法，或者去點樣呈現呢個命運呢樣嘢。亦都我喺劇本度或者喺現場度拿住乃海劇本，我都覺得大開眼界嘅。Lokman 第一日淨熄機咁嘅，第一日拍嘅嘢唔係好用到嘅，好緊張啊，好緊張。第一日嘅劇佢同家棟都後尾我哋都再補過嘅，因為要揾，因為兩個角色太特別，兩個一個係好想殺人嘅咧，就係一個好想救人嘅傻佬。咁有幾傻咧？有幾癲咧？其實所有程度都要不停去揾嘅。咁啊，Lokman 啲接受當然好痛苦啦，成個過程。但係我覺得對於 Lokman 嚟講係有價值嘅。我覺得已經係付出咗最多。咁家棟都係咯。其實家棟咁，我覺得家棟有自己個處理嘅方法嚟。但係當然都係呢啲癲癲喪喪咧，有陣時又唔可以乜都得㗎。即係你越癲咧，反而越冇。反而某段時間你有適當嘅清醒，而去到嗰個癲，或者你觀眾睇到個過程，可能觀眾會再入信呢個角色。哼！我最經典嘅對白，貓仔，PDU， 嗰晚真係痛苦咯，唔知係咩嘢。我知係做導演嘅嗰陣時。佢係特登叫我 call 過去，喂，有個角色啊，我唔知邊個打俾我，阿 Cat 點樣啊？你今晚阿杜生叫佢嚟演個角色，我好啊，咪去至現場咯。咁我賴海就寫啦，寫完之後咧，杜生睇啦，嚟到睇啦，跟住望住賴海，做咩咁多對白嘅啫？賴海，跟住就掉低咗個劇本啦，跟住咧就叫阿 Sir 你喺裏邊啦，酒吧度，佢兩個人夾咗佢出嚟，跟住我咪去咯。跟住佢突然間話：喂，叫夾佢嗰兩個人，一人揸支水。冇我咪做咯，跟住我話佢一定係灌咗啊！杜生話灌佢啦，咁我話灌啦，灌啦咁，跟住我話嗱一啲個你灌啦，我話你哋唔好留手，我話真係斬死嘅大家，我話你灌啦，跟住係咪真係㗎？因為嗰兩個特約其實我都識㗎嘛，跟住我度副隊佢話：喂，水哥真係灌啊！佢話灌啦，我話唔灌大家斬死，大家攬炒㗎咋，跟住咪灌咯，跟住就係諗到就係到乃海未不停喺度諗，就係拉屎嗰幾個對白咯。嗰刻。知道 PTU 呢部戲係咁未咧？唔知。其實未上之前咧，我係拍緊《百年好合》好似。喺《百年好合》，我哋喺現場嘅。現場咧，突然間我哋仲拍緊阿古仔屋企咁樣嘅好似。跟住咧，突然間有人嚟攞條片俾杜生睇。跟住咧就話阿 David 剪好咗啦，咁睇。咁我就八卦行埋去睇，咩對白都冇，音樂都冇，就係行樓梯。大家坐喺度睇咗10分鐘，哇！咩事啊？點解條樓梯咁好睇㗎？我話做咩啊？我問阿海，佢話做咩㗎？呢場戲點解咁好睇㗎？跟住佢話咪上去 search 咯。我話嚇，10分鐘樓梯，即係你就知道 feel 到，哇！原來部戲咁㗎。
我諗呢個係嗰晚嘅經歷係哇，真係好痛啦！咁呢個深刻啦。另外都係人來影像嘅，就係百利好合咯。百利好合拖咗古仔上去，哇！呢度又跳樓，嗰度又跳樓嗰個咯。真係呢個都有叫做話早兩日打俾你，叫你嚟埋位喎。嗰個真係我做緊副導演嘅喎，我係嗰部戲嘅副導演，係朝頭早個乃海嚟寫劇本。寫劇本嘅時候咪得啊！即刻揾啲預嘢啦。突然間喺劇本度見到，我話乃海，點解呢個人叫阿瑞嘅？跟住佢話係啊，你咯。我話點解咧？跟住佢話，因為我琴日冇同你講要 book 個特約啊，我知道你一定揾唔到噶啦咁快，現場係你噶啦，得啦，你演啦。我話好多嘢講噶喎，得啦。跟住杜生已經嚟啦。好多時我哋做你見我咁多演出，好多時都係咁噶。好多時係因為喺現場死到臨頭，導演鬧緊啦，跟住就叫嗰個人就做唔到啦，即刻就叫佢除衫，你即刻除衫，跟住自己就着咗件衫就衝埋去演啦咁。我諗我最早啊，嗰陣時都未係跟杜生，我諗古惑仔嗰陣時已經開始係咁。我做古惑仔嗰啲，即係後尾就有名有姓啦，跟住原來跟埋阿靚坤啦，原來我係跟靚坤嘅咁。嗰個年代係就好多時都標埋劉偉強，突然間話：喂，一陣間有個人標埋嚟，跟住咧你攞住張凳啦，呢個攞住張凳就扮過去啦。跟住冇喎，你就係叫茄喱啡做，咁我茄喱啡點做啫？即係你點樣哼一個茄喱啡，佢哋又唔識，佢哋又痛，咁我話不如咁你都係自己嚟㗎啦。我仲可以偷偷雞行埋去個動作度，喂，攞兩個 pad 嚟，墊下先。即係咁啊嘛！突然間劉偉強啲機都唔擺啊，攞部機出嚟，預備 roll 機就孭喺個膊頭度就要拍㗎啦嘛。所以嗰種快係你冇辦法㗎，你一定要係咁快。變咗咩？梗係唔會啦。唔係，同埋難㗎，即係唔係？哇！真係好痛苦。即係有人揾㗎，有人揾我，喂，不如俾個角色你試下啦。我話一場嗰啲啊，唔係啊，都有3日去。我話你神經病啦。我話3日去我完，我唔玩咯。即係你好大壓力嘅。你做演員，你如果就係一場戲咁，好似貓仔咁，你仲可以頂到下3日喎。因為我哋自己做導演知嘛，都話你咩戲先，你個狀態所有嘢得唔得嘅先？即係你都唔得嘅。我自己見到都想嘔啊！冇係害人啦。成寨打咗 test cut 係點？我依家未打咗 test cut 咯。即係其實一個剪接部過程，你知道一個 cut 咧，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即係好似智齒咁，我哋經歷咗30幾個 cut 嘅，剪咗差唔多2年嘅時間。咁我哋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就算你今日去到黑白，我都係最 last minute 做一個決定。我覺得final 啦呢件事。咁當然想出到嚟，你未必會每一個觀眾都會接受咯。但係嗰一刻已經係，因為我成日覺得創作係同我嗰下嘅感覺或者係當下嗰個狀態好緊要嘅。可能3年後我都唔係咁諗噶啦。但係所以我覺得我哋決定喺呢度時間俾觀眾呈現就係最好展現我嗰刻個狀態嘅嘢嚟。哪怕你去到命案都好啊，好多遺憾。命案係比智齒更多嘅遺憾，因為我覺得自己處理得唔係咁好嘅啲嘢。咁但係嗰一刻你只可以想到咁咯。可能5年後可能會拍得好啲嘅，但係嗰一刻你已經係嗰樣嘢啦。咁嗰樣嘢都係屬於呢個電影嘅呢個遺憾，咁係咁咯。咁唔係話算啦，我哋就接受啦，唔係嘅。但係真係想到死噶啦，即係諗到死嗰下噶啦，諗到死嗰下都係咁，你就會知道好咯，係咯，即係你好想唔想停嘅？其實係即係拍完啦，係咪可以再拍下添啊？係咪再拍下添啊？好想再揾落去。但係當然好多限制啦，當然我哋唔係無限量嘛，哪怕杜生都唔係無限量啦，係咪？咁你去到嗰一刻，我哋都要認命。如果我哋講命運嘅話，呢部戲我哋自己都要認命先。但係我努力咗咯。其實我哋同 Lawman 一樣㗎，同家隊一樣就係我同我乃海靜痛苦到，但係努力咗㗎啦。即係我哋努力咗㗎啦，即係你等睇結果啦，等睇派彩啦咁樣。所以呈現到都係大佬 test cut 嚟㗎啦。
咁你錯嘅價值就喺呢度啫。即係如果錯你唔去改，咁錯係冇價值㗎。有啲嘢你會嘗試去彌補嘅，但係係咪一定彌補到自己又？但係有陣時都會問係咪一定彌補到咧？但係都唔是必，因為其實拍電影好奇怪，我成日覺得，但係我又好享受呢種奇怪，就係佢嗰種不可預知。雖然好多人都話你寫晒劇本㗎，你有籌備㗎嘛，你有排戲乜。點解我自己咁唔中意唯獨劇本咧？點解我咁唔中意咁多排練咧？其實有陣時排練得多咧，有佢嘅好處嘅，但係有唔好處就係我哋只係去到現場，只係執行。我哋只係執行嘅時候咧，佢就會好死板。其實我仍然相信電影有 magic 嘅，但係嗰種 magic 係未必係你預計嘅，但係你接唔接受佢咯？但係當然嗱。你一接受咗呢個 magic 咧，我有機會個遺憾就會出現，因為有啲嘢你唔係你掌控啦已經。哪怕我完全跟晒劇本拍，所有嘢 on plan， 所有嘢跟晒大家 preparation 就都好好。佢個遺憾就係冇 magic， 遺憾有佢個味道喺度噶嘛。其實我覺得，但係嗰個遺憾就係嗰下先出現嘅啫。你如果3年後唯一重複唔到嘅就係遺憾，我話俾你聽。成功你都可以有機會可以複製得到，其實佢遺憾有佢個味道喺度㗎，即係有陣時會係咁，我會咁睇，我會咁樣同自己講嘅，因為真係嘅有陣時創作，佢有陣時我哋一定係揾啲好獨特嘅嘢㗎嘛，咁但係遺憾都算係一樣幾獨特嘅嘢嚟嘅，但係當你利用得好嘅時候，佢未必係壞事。你話好多人都覺得係遺憾嚟㗎，至此冇彩色版，佢好多人想追呢個彩色版，最應該我覺得最有名目去做就係上次。電影節我係知短片人嗰屆 focus 嗰屆係幾好嘅機會去放一場俾觀眾嘅，咁但係後尾決定都係唔係時候住，咁咪唔去咯。咁你對於我嚟講係咪遺憾？咁都係一種遺憾嚟嘅。咁但係佢咪變咗傳說咯，都可以有佢嘅味道，大家喺咪流傳咯。我啊睇過啦，你哋係未睇過咁咯。